嚟到下白泥呢一個嘅地方，而家我哋先去呢一度睇下我哋嘅綠色嘅草。你望下嗰度幾多呢啲？我哋而家就去嗰度睇下呢一個橋先。而家我哋嚟到呢一嚿石頭上面，睇下踩唔踩到上去咯。而家上咗去啦，睇下呢嚿木實唔實先。你望下嗰度幾靚？我哋再睇下前面係啲咩先。咁樣返嚟啦，唔好行啦。一係你行埋過去嗰條船嗰度睇下行唔行到。到咗啦！嗯。慢慢行啊，唔好踩落嚟啊！嗰度泥嚟噶，唔好過嚟啦。你去嗰條船嗰度啦。呢啲泥嚟噶，你一踩就會成隻腳凹落去噶。你企喺條船嗰度啊，後邊嗰度有條船啊。啊，算啦，去唔到，返嚟啦。返嚟啦。有啲感覺係好想跌落去嘅感覺。小心啲啊！而家開始硬啦，嚿木。好啦，同大家拜拜啦。拜拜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channel 同埋 like 我嘅channel啊！下次再見。